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咁樣呢，就大部分同學呢都已經開咗學2、3個星期啦。咁我哋今日呢，就係想分享一下呢，大家除咗可以用我哋呢個 channel 一路出嘅網上資源之外啦，又或者係問你嘅 professor 或者係 lecturer 或者係 tutors 以外呢，有啲情況下大家係需要預習或者溫習噶嘛。咁我哋係點樣可以呢？用而家最流行嘅 chatbot 去幫自己去令到自己學習得更加有效率呢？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呢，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可以點樣用呢啲 ChatGPT 嘅產品呢去幫大家嘅。咁同時我哋都會呢係會聯繫，譬如點樣用到其他嘅網上資源呢，就令到你自己呢學習得更加得心應手嘅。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好，咁我都準備咗一個係叫做 slide 俾大家去跟住個 flow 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始啦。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先講，我哋今日呢個目標呢，就係講點樣呢可以有效咁用呢啲嘅 chatbot 嘅，係啦。咁我哋呢，因為我哋個學系呢，就係以風險管理學系同埋統計系為主嘅，咁所以我哋呢，就會以呢兩個學系為主軸啦。但其實大部分呢，係 science faculty 嘅同學呢，都一樣係可以用到類似嘅方法去做到係自己想要嘅學習成果嘅，只不過就係我哋今日會介紹嘅幾個 bots 咧，就係主要係根據翻咧呢一個領域去設計嘅。咁所以你可能咧就需要用翻啲其他更加 specific 係，可能你係其他系嘅，就需要用翻其他系嘅 chatbot 啦。咁我哋咧就會咁樣個流程就會咁啦。好，咁我哋嘅今日嘅流程咧，就先有簡介啦，點解會有呢樣嘢啦？咁其實咧，要用好個 chatbot 嘅話咧，最緊要就係兩個方面嘅。第一個咧就係問啲乜嘢，而第二個咧就係咧點樣問。咁之後咧，我哋都會有個少少嘅總結嘅。好啦，咁第一部分啦，就係個 introduction。好。咁我哋呢度先啦。咁其實咧就係咧，我哋咧就會係因為大家咧啱啱係，如果係 Year One 嘅同學咧就啱啱入大學啦。咁而 Year Two 嘅同學咧就可能啱啱開始接觸咧一啲比較深少少嘅概念，咁就可能咧就真係會喺一個學習嘅轉變期上面咧有個樽頸位嘅。咁所以咧，除咗我哋傳統嘅方法自己去揾書題啦，或者問我哋嘅係教授啊，頭先講過嘅 tutors 啊，咁之外咧，就譬如我哋都我哋呢個 channel 咧，都一路出咗好多片啦，或者係一啲係網上學習資源俾大家自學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就係想講咧，其實你都可以用咧呢個聊天機械人 chatbot 咧，去幫你自己去自習嘅。咁所以我哋呢一個短片啦，同呢一個 manual 咧，就係想俾大家咧一個指引咧，去點樣問好啲，咁就可以咧學到多啲啦。係啦，咁我哋咧就係特登咧，係因為咧係就翻我哋個學系嘅內容咧，我哋都整咗4個 chatbot 咧，就係專係答呢啲問題嘅。咁所以其實咧，第一個要明白嘅地方咧，就係大家如果要問 chatbot 問題咧，你就咁問一個 general 嘅 ChatGPT，或者去問咧係普通嘅 Bing Chat 啫，咁佢有時咧就唔可以答得咁專嘅。咁同埋當然大家都要理解咧，就係佢哋而家 ChatGPT 或者其他嘅 chatbot 咧，就嗰個嘅數學嘅計算能力咧就唔係咁好嘅。但係咧，佢哋個好處就係咧，對於個文字嘅詮釋咧係非常之清晰嘅，又可以俾到好多 examples 俾大家嘅。咁所以我哋咧，如果你係想問一啲文字方向嘅嘢咧，就可以歡迎問佢哋多啲嘅。咁同埋咧，我都喺設計呢幾個 bot 嘅時候咧，要為咗解決佢嘅計算上面嘅缺陷啦，我都會係盡量咧叫佢哋咧會出多啲咧係我哋統計係成日都會用嘅 program 個 R，用俾翻佢嘅一啲係嘅 program code 嚟咧，咁你再擺翻落個 R 嗰度計咧，咁自然咧就會係有一個係計啱數嘅 numerical answer 數字答案啦。咁至於如果大家係譬如係讀到係數學系嘅科目嘅話，咁你有時咧就可以咧揾翻係 ChatGPT 咧去俾翻一段咧係適用嘅係譬如係 Wolfram Alpha 嘅曲咧，你再擺翻落去 Wolfram Alpha 或者去翻 MATLAB 嗰方面咧，咁就會可以計得翻準確翻嘅答案啦，係啦。咁
所以呢度有4個啦。咁所以一開始咧，你要知道自己想問嘅問題咧係邊一個咧，咁樣咧就各司其職咧，就冇咁易撈亂。咁當然啦，呢4個 bot 入面咧，好多時都可以共通到啲資料嘅。咁一陣間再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咁我哋去到第一個重要部分，就係究竟我哋可以問啲咩問題呢？我哋呢度咧就總括咗咧係有咁多樣嘅，譬如就係你想係澄清翻一啲你唔明嘅概念啦。第二個好用嘅方法咧就係咧去尋求一啲咧比喻咧，或者係一啲係相似嘅概念咧，等你自己去理解清楚啲。咁第三個咧就係咧，大家讀書嘅時候都明㗎啦。有時咧其實你唔明一樣嘢，係因為前期嘅一啲基礎概念咧就唔夠清晰。所以咧，我哋未自己已經去到大學程度，啲嘢真係比較難。咁咧，其實你就可以揾翻咧個 chatbot 咧去問翻啲嘢咧，咁你咪可以原來我就係之前嗰啲唔識，咁你咪可以逐樣咧執翻好佢咯。咁跟住呢個啦，就係都好緊要嘅，就係有時咧大家係唔知邊度揾到一啲相關嘅 resources。咁頭先都講過啦，譬如佢計數係有時有啲缺陷嘅，譬如你叫佢出啲題目咧，有時都係亂出嘅。咁其實最簡單嘅方法係點咧？就係咧揾翻個 chatbot suggest 翻一啲咧係更加係一啲真係存在係權威嘅一啲 textbook 或者係佢哋嘅一啲 question bank。咁樣咧咪即係會有翻一個係準確嘅知識咧，你就可以繼續去 refer 落去咯。即係呢個就係可以解決到咧係 chatbot 有時會答嘢係比較模糊或者係有少少唔準確嘅問題嘅。咁下面都係啦。如果你有一啲簡單嘅 exercise 想自己傾下 concept 嘅話咧，你就可以咧去叫佢模擬啲問題。咁同埋呢個就係比較重要啦。即係通常咧去到啱啱入到嚟風險管理或者係統計嘅同學咧，好多時都會對呢個新嘅 program R 咧就會好多疑問，就搞唔掂嘅。咁我哋咧其實咧就係咧，由於 chatbot 本身就非常之擅長咧做呢個 programming 嘅，所以我哋就可以用佢咧去幫我哋咧去學習 R， 同埋咧叫佢俾一啲咧係俾一啲係 sample 嘅 code 俾大家咧就去試下咯。同埋跟住仲有可以問下其他嘢啦。好，咁我哋咧就講下啦。佢話 clarifying concepts，即係要澄清翻啲概念啦。咁即係其實點樣問咧？譬如我哋如果係風險管理嘅同學咧，就一定會見到呢一個叫 value at risk。咁我哋就可以問翻佢啦。可唔可以講下咧呢一個 concept 係點樣嘅咧？咁譬如咧係我哋統計系嘅同學咧，都必然會遇到噶啦 law of large numbers。咁我哋又可以問佢咯。咁呢個究竟係咩嚟㗎？同埋點樣可以用到去 statistical analysis 啊？咁第三個咧就深少少啦。譬如咧，我哋去到兩個係嘅同學都係㗎啦，即係去到 Year 2或者 Year 3咧，都會學翻咧呢個 regression analysis。咁樣你就可以問翻佢點樣做到呢幾樣嘢啦。咁譬如我而家咧就擺佢呢個問題咧落去個 chatbot 問下，係咪喺度？因為我方便我 copy 嗰啲問題咧，我都將佢變咗做一個文字嘅 PDF 啦。咁我就試下咁樣啦。咁首先呢個問題咧應該係屬於 risk management 嘅，即係風險管理嘅，所以我就會問翻咧係呢一個咧專係 for 風險管理嘅 chatbot。咁其實佢嘅難能可貴之處咧就係除咗咧直接回應你嘅問題之外咧，佢仲可以咧係提出一啲相關嘅 follow up questions。咁所以咧就會更加令到你可以全面咁知道自己究竟我學緊啲乜嘢咧？佢係咩意思咧？係啦，咁我哋呢度出咗啦喎。咁呢個係 value at risk。咁佢首先咧有一段正常嘅介紹啦，跟住咧就講翻個數學俾大家聽啦。係啦，跟住咧就講話實際上會點樣用啦喺現實嗰度。然之後咧就咁有啲咩計法咧？咁呢啲當然佢已經俾咗呢一個 guideline 呢個指引你啦。咁你咪可以繼續再落去再問咯。咁呢個都係啦。佢有啲咩限制咧？咁即係其實呢個好正常嘅文字解釋，佢都已經有㗎。咁譬如佢下面就會話咁呢度有啲乜嘢啦。咁我又可以咁樣問啦。咁呢幾個計算方法係有咩分別嘅咧？咁當然佢又會計嘅情況下，會俾咗一個數學嘅演化俾大家啦，都會講翻咧佢實際操作上有咩分別咁樣啦。咁我哋係啦，又可以睇啦。咁頭先咧講咗幾款嘅，咁第一款咧就會係有呢個 historical simulation，即係根據歷史數據咧去做模擬嘅。咁呢度都講得幾清楚係點樣嘅。咁有埋佢嘅優點缺點。咁譬如呢款咧都會係
我哋嘅風險管理嘅理論入面咧，比較常用嘅就係先假設咗呢啲嘢咧係 follow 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 靜態分佈咧，然之後下面咧就繼續去計落去嘅。咁我哋再高級啲嘅時候咧，就會係用到呢一種嘅係 Monte Carlo 嘅 simulation method， 咁就即係會係用模擬嘅方法咧去計翻出嚟。咁所以就有呢幾種啦。咁所以你就可以仲有好多嘅。咁譬如呢個都係㗎，你可以係可唔可以俾一個 R code？咁當然呢一個 chatbot 本身就唔係 for R 嘅，完全係 for R 嘅。咁你當然都可以問佢嘅。咁不過咧，譬如我哋想問 R 咧，咁我哋譬如就可以將呢個問題咧，去問翻另外一個 chatbot，就係個 R tutor 咧，咁就會更加完美啦。因為我本身咧整呢個 bot 嘅時候咧，就係咧係 for 呢樣嘢嘅。咁我呢度打翻清楚啦 ，for value at risk。咁佢咧就可以俾譬如呢個點樣做啊？historical simulation。咁我哋又調咗過嚟呢邊問啦喎。咁佢就會同你講，我先你要有呢樣嘢啦，你要有啲 data 啦。咁跟住咧，佢已經砰砰聲已經計晒出嚟啦。咁啊有個 R code 咯喎。咁你呢度咧，所以其實大家初學嘅時候咧，有時真係唔識得自己咧去寫一段完整嘅 R code 出嚟嘅。咁樣你哋就可以擺咗落去咯。咁譬如呢度咧就係話，佢俾一段曲你。咁啊，佢下面仲有完整嘅 explanation 添。咁當然有時唔會計，佢有時會錯嘅。咁你就先擺落去計一計咯。咁喺度咧，咁啊我都預期大家咧係應該，你唔識用 R 咧，你都可以喺呢一個 tutor 嗰度問下嘅。咁我哋咧呢度就會 show 一 show 啦。咁譬如你係自己裝咗個 R 就最好啦。咁冇嘅話咧，其實你去 Google search 翻，我想要一個 online 嘅 R 嘅 compiler。咁我哋其實都係咁樣擺翻落去咧，你就可以將段曲咧去擺落去啦。咁同樣道理咧，即係點咧？即係佢如果你有一段數咧，你係覺得佢咧個 chatbot 入面計錯數咧，你 request 翻個 R code 咧，再擺翻落去個 R 嗰度計咧，咁呢度我擺咗呢個網啦，呢個網就可以上網就幫我哋計啲 R。咁我就啱將啲嘢咧就 copy and paste 咗過嚟呢邊。咁我哋咧就 run 啦，咁睇下有冇問題啦。咁呢個咧就不幸啦，呢個就有啲問題嘅。咁我哋呢個可以叫佢咧。叫佢俾個 simple 啲嘅曲啦，咁咧就冇咁易有問題。咁不過因為而家係大家初學，所以你就咁見到呢個曲咧，就唔知點樣 fix 翻，所以我先為係俾呢一個嘅方法俾大家啦。所以呢條片我就係真係實際操作嘅，即係唔一定你尤其是大家知道咧，佢呢度唔一定係會有我哋想要嘅嘢嘅，係啦。咁譬如我呢度咧就擺咗一堆我係 normal 嘅，跟住擺翻落去咧，我哋就會計翻個 VAR 出嚟啦。咁我哋咧就又係複製咗咯喎，咁跟住我哋擺翻落嚟呢邊，再 paste 再 run 一次。咁所以咧呢度咧就幫我哋計咗啦，佢就係我哋先係當咗有一個咁樣嘅 data， 咁然之後佢排好咗序，跟住咧就計翻呢個95% 嘅 VAR 出嚟咧，咁就係啱啱好，就係呢一個咁樣啦，佢咪計到個答案出嚟咯。咁所以就呢度譬如我哋應用咗個 R 去做呢樣嘢啦。再嚟多個啦，譬如我哋呢個係個 law of large numbers， 係啦。咁譬如其實都係嘅，即係我哋咧，我哋個平台我呢度都開咗俾大家再 refer 翻。譬如我哋呢度平時平台呢度我哋會有好多片啦，有好多嘅 learning slides 啦。咁譬如我哋即係有時 study 緊嘅時候咧，會發現有啲嘢唔係好明。咁我又試下又開翻我哋去翻係 law of large numbers 啲課啊。咁我哋呢度。好，咁今次呢度係冇片嘅，咁我哋就睇下個 slide 上面睇下有冇嘢啲唔明嘅先。咁我哋呢個 law of large numbers 大數定理，我哋等一等佢啊。好，咁我哋呢度。咁呢度咧就講咯，有一個咧係叫做 weak law of large numbers。咁大家咧就未必明白咧呢一個數學究竟係做緊乜嘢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咁樣問啦。呢度成段嘢我 copy 咗佢，因為真係唔係好明喎。咁我擺過嚟，譬如我哋咧就係去翻咧就係 statistics 嘅呢一個 chatbot 嗰度問佢 explain the mathematical
derivation for 前面打錯字啊。係啦，咁呢度因為大家其實初學嘅時候咧，真係有時唔係好明個數學嘅符號嘅，咁有時唔係好明咧，咁我哋咪而家就可以擺翻落去再問咯。咁我就話究竟佢講乜嘢咧？咁呢度咧就先講翻啦。咁呢個就係點樣 converge 啦，點樣係去趨近嗰個數嘅。咁我就會再講翻啦。點解會有呢樣嘢咧？原來咧又係會牽涉到咧有呢一條嘅 Chebyshev inequality 係另外一條好著名嘅不等式嚟嘅。咁呢一個大家咧只要讀到咁上下嘅統計咧，都一定明白個 sample mean 係咩嚟嘅。咁有個 variance 都係啦。咁所以呢一條嘅不等式咧，原來就係由數學嗰邊嚟嘅。咁所以如果你咧又想再明白多啲，究竟點解會有條咁嘅不等式咧？我哋又可以咧去翻咧係數學嗰邊再問下佢咯。咁呢度咧就已經係盡量俾大家知道咗嗰個個數學個原理係咁樣嚟。咁我又譬如我就再想問多啲咧，我就可以咧拉翻呢個過去呢邊啦。呢度咧就會係數學嘅呢一個係 explain the。咁當然啦，其實呢一個問法就唔係咁好嘅。不過我哋喺想方便起見咧，就先可以測試下究竟佢會俾啲乜嘢我哋咯。原來都係，係一個 probability theory 成日都會用到嘅。咁呢度就講咗係有一個咁樣嘅inequality 啦。咁再講翻呢啲係咩嚟嘅啦？咁佢仲講翻啦，我哋如果1、2、3嘅時候會點啦？咁譬如呢個 applications 咁 examples 咁當然啦，你想 prove 嘅都得嘅。咁我又譬如話想話係show the detailed proof 係啦。咁其實咧最緊要你個 chatbot 即係呢啲其實都係文字上嘅嘢嚟嘅，佢一樣可以俾到你嘅。因為最緊要咧就係佢入面個 database 係有呢一個 concept 喺入面，佢就可以講俾大家聽。咁譬如呢個點樣嚟嘅咧？咁呢個都有本身我哋知道個 variance。咁然之後咧又係再落去啦。原來你發現佢又係用咗另外一條嘅 inequality 嘅。咁所以有時咧你用個 chatbot 咧一路去問咧，就會尋根究底，發現多咗好多唔同嘅 concepts。有時你會發現慢慢就會 relate 翻咧去大家最基礎學過嘅中學或者係高，即係啱啱係先junior years 或者係高中學嘅嘢咁樣咯。係啦，咁呢度又解決咗個問題啦。咁所以呢度咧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問法嘅。咁最緊要咧就係你知道咧個 concept 咧其實係屬於啲乜嘢，同埋你想要啲乜嘢。咁再下一個啦喎。咁譬如有時咧啲 concepts 有啲概念係非常之模糊嘅。咁譬如咧一開始就話我真係唔係好明咩叫 stochastic processes， 即係呢個隨機嘅process 咧。咁譬如咧我想話點解即係究竟點樣做呢個嘅 portfolio 嘅 diversification 咧？咁呢個問題咧就非常之緊要㗎，因為其實大家咧係譬如係 Year 1、2嘅同學咧，有時個問題就係咧嗰個概念咧實在比較深奧，尤其是譬如你係數學嗰邊更加係嘅。咁所以我就譬如可以咁樣問啦。咁呢一個in finance 咁樣，譬如我想用翻個 risk management science 呢度個 chatbot 去問啦。咁我就會話可唔可以俾一個比喻我咧？咁樣有時咧就會比較容易明白嘅，因為真係你會見到就係好多有時你見到一堆係數學公式，你未明白嘅時候咧，你就需要一啲咁樣嘅去一啲咁嘅比喻去理解啦。譬如呢個都講咗啦，有一堆唔同嘅路徑，咁樣咧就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咁所以咧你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啦。咁我哋咧其實而家咧就係咧將佢咧係隨住個時間咧就擺咗落去啦。咁所以咧就係你話究竟你學緊嗰樣嘢係咩嚟嘅咧？咁其實最緊要嘅，即係同埋我呢度個人就分享嘅經驗就係咧，你其實就咁讀死書係冇用，即係你其實需要咧係真係理解晒佢入面嘅數學同科學原理之餘咧，你係應該識得將佢去應用喺現實生活，同埋講俾其他人聽嘅。譬如呢個都係啦，咁呢個真係點啊？咩叫究竟點為之 diversification 啊？咁樣，咁譬如我又可以擺落去問啦。咁呢個係好緊要，尤其是佢頭先我講過數學嗰啲比較深啦，即係譬如你話唔係好明咧乜嘢係呢個 vector space 嘅，
咁樣你就可以問佢啦。咁所以呢個呢個都係好傳統嘅，大家學風險管理嘅時候咧，佢都會俾呢個你嘅。咁所以咧就話你呢度其實都係俾咗呢個意思你，就係唔好擺仔蛋喺同一個籃嗰度，咁就唔會一次過咧損失咁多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好有用嘅問法嚟嘅。咁到下一個咯，譬如咧就係究竟有啲我唔係好明咧 hypothesis testing 呢個檢定呢個假定檢測咧，究竟嗰個 concept 係點解我一路都唔明啊？咁其實呢個係比較緊要嘅，咁啊我跳多咗一下，咁我呢個咧就譬如咁問啦，咁呢一課咧係屬於 statistics 係統計嘅，所以我會問翻一個統計嘅 chatbot 啦。係啦，咁所以就係你唔知點解自己唔識喎。咁其實你問呢條問題咧，咁一個 chatbot 咧就可以咧知道翻咧，咁啊佢會提供翻咧你應該要識嘅嘢。即係有時你話大家自己睇緊個 lecture notes 或者睇 textbook 嘅時候咧，即係唔係咁快咧知道自己一定係前一版就唔識嘅嘛。咁所以咧你就呢度呢啲你可以 check 翻我哋識唔識咧，咁有呢啲嘢係啦。咁所以你就話你要識得咧成個嘅 testing 咧就知道呢啲 terminology 啦。咁就係你呢啲要識啦。咁呢度就已經係就你發現佢俾翻咧就係咧呢啲係下面嗰啲咧係你而家要喺 hypothesis testing 咧呢一課識嘅嘢。咁然之後下面咧佢已經俾咗係呢啲係更加係相關或者係更加係之後嘅一啲 concepts。咁所以你就可以問翻啦。佢就同你講翻原來你係有時可能係呢幾樣嘢你搞唔明，係啦。咁樣咧你就可以更加有效地咧喺冇其他人指點你嘅情況下咧，可以揾到咧自己嗰個弱項喺邊度。咁啊到下一樣咯，呢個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即係其實